Hello，功課啊。Hello，今日星期幾啊？今日幾多號？4月30號。4月30。今朝早 Nana 使唔使返學㗎？唔使，要。佢返半日學啦，咁媽咪陪 Hannah 返學啦。咁你喺屋企做咗啲咩呢？我想問食咩粥啊？因為媽咪唔喺屋企，我想知道。Mira 粥今日 OK。咁跟住食完粥之後呢？食完粥，佢冇去表弟。冇啊！今日媽咪咪帶咗妹妹返嚟咯。你唔好玩住杯先。講啦，食完 Mira 粥之後，家家會同埋妹妹返嚟。係啦，咁妹妹同你做啲乜嘢啊？食。一齊食你嗰個零食啦，係咪啊？妹妹食咩零食啊？Pocky 餅係啦，你呢？我食薯片。你食薯片係妹妹買俾你嘅係咪？好啦，咁跟住之後呢，你有冇瞓覺啊？冇瞓覺係咪？咁跟住起身嘅時候，我哋有啲咩情況發生咗啊？點解喊啊？你可唔可以而家話俾媽咪聽？你做咩要喊啊？因為我唔想要咁樣。唔想要點樣？你講清楚。唔想咁。唔想點？咁我想要攞裙。攞裙，因為媽咪應承咗你，如果你瞓咗嘅話，我哋就可以着自己嘅裙。仲有呢？坐喺度食麥當勞係咪？咁如果你冇瞓嘅話，係咪唔可以做頭先講嗰兩樣嘢啊？咁你記住咯喎，下次你應承咗瞓覺就要瞓覺，知唔知道？知道。好啦，跟住你喊住返學搭校巴嘅係咪？係咪好醜怪？俾結姨都見到，係咪？同埋你做咗一件唔啱嘅事情，就係攞咗把 Kurumi 姐返學校，係咪？上次我會睇到羅勝老把遮。我知你有小朋友攞遮嘅係咪？但係你知唔知你搭校巴係唔需要攞遮㗎？媽咪俾你搭校巴就係希望落雨天嘅時候你都唔會揼濕咯，所以你係唔需要攞遮嘅。但係你要攞，結衣都唔會阻止你，但係下次就唔好麻煩啦，知唔知道？OK。今日學校食咩茶點？食餅餅。咩餅？嗰個咩叫一手指餅啊？唔係嗰個條餅。即係唔係瑪利餅，又唔係菜餅啊？咁就食嗰個條餅。一條條嘅餅 OK。咁係咪有藍莓？有藍莓，有冇食？幾多粒啊？你食咗？3粒。同埋嗰隻餅1、2、3。即係3粒藍莓，3塊餅，3條餅。咁今日係咪有家長姨姨過嚟同你哋分享佢哋嘅職業啊？咁係個姨姨做啲咩㗎？個姨姨做啲咩俾你哋啊？bath ball 咩顏色嘅 bath ball 啊？我嗰個係粉紅色。你嗰個係粉紅色嘅 OK。咁你下次識唔識教翻媽咪做㗎？識地係咪啊？唔識咁下次問翻個姨姨好冇 ？OK。咁跟住媽咪今日未睇你啲功課簿，所以唔知你做咩功課啦，唔緊要啦。今日冇功課啊，媽咪。今日冇功課，冇喺學校做功課啫，係咪啊？冇個中文簿。冇中文簿，係有咩功課做啊？今日我未睇啊，因為都冇啊。有冇英文？有冇數學？有冇數學？數字？冇。真係冇功課今日咁他條，我一陣間睇下功課簿先。聽日好啦。放咗學之後 ，sorry， 放咗學之後邊個接你放學校巴？姐姐。仲有呢？有冇攬妹？有冇攬妹啊？見到。等咗媽咪一陣係咪啊？因為媽咪學生遲到係咪？咁不過下次媽咪學生
改咗時間啦，所以應該唔會影響到你噶啦。OK，咁跟住之後，你話你自己變乖咗啦，咁所以可唔可以着 Kurumi 裙啊？有冇着到 Kurumi 裙啊？有係咪啊？咁下次可唔可以依啊要？No 係啦。咁跟住我哋冇得食麥當勞啦，但係媽咪帶咗你哋食乜嘢啊？ Moose burger。係啦，你食嗰啲乜嘢？薯條冇雞雞。薯條你冇食雞啫，妹妹有食雞。妹妹食咗啲咩啊？食雞係啦。OK，咁跟住我哋去咗邊度玩啊？B B 得玩咗幾多個遊戲？有冇攞禮物？你攞咗禮物喎，burger 嗰個禮物喎，係咪啊？妹妹咧，妹妹攞咗個 red 嗰個喵喵係咪啊？跟住咧之後，姐姐返屋企先，我哋三個去咗邊度玩啊？去到邊度買小禮物啊？Kurumi 嗰個。Sanrio 買咗 Kurumi， 同有咧 Hello Kitty 係啦。嗱，咁我哋跟住返屋企食飯、飲奶、沖涼係咪啊？OK，咁你仲有冇嘢想同 camera 講啊？冇啦，係咪啊 ？OK， 好啦，咁你要同 camera 講咩啊？我冇聽到啊。OK，好啦，聽日再見。聽日再見。